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個禮拜我哋學咗春夏秋冬，我哋一齊嚟複習下呢啲詞語啦。首先第一個春天，跟我一齊讀春天。係啦，我哋可以做句子嘅。春天好溫暖啊！好溫暖嘅天氣會點啊？係啦，啲花會開㗎。春天非常好。好，第二個，係啊，好熱，好大個太陽啊！呢個我哋叫夏天。跟我一齊讀夏天，非常好。好，我哋可以做句子嘅。夏天好，係啦，夏天好熱啊，流晒汗啊。好，下一個秋天，跟我一齊讀秋天，非常好。好，秋天嘅句子，哇，秋天好涼爽啊，要開始着長袖衫啦。秋天好涼爽。秋天好涼爽，係啦，然後到最後一個季節咯，係而家嘅季節啊！而家係咩季節啊？冬天，跟我一齊讀啊！冬天非常好，係啦，冬天好咩啊？冇錯啦，冬天好凍啊，要着好多衫先得啊！冬天好凍，冬天好凍。好，我哋一齊嚟讀一次啦吧。好，第一個有雪人嘅，我哋叫冬天。第二個有樹落葉嘅，呢個叫秋天。然後我哋去咗沙灘，有好大個太陽嘅，叫夏天。然後最後花開嘅季節啊，呢個係春天。好，今日嘅複習時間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